Hello，我係 Charles。我嘅賽車生涯由1984年開始啦，至到2004年賽完最後一場就退休啦。第一年我賽車嘅時候咧，都唔知道，淨係見到澳門有人賽車，跟住然後我識得個朋友啊呂米高啦，我同佢買下車，佢又幫我整下車咁咯。平時淨係喺個街度，我哋淨係快快地咁啦。Michael 就話：你都幾好喎，不如你今年去參加澳門啦。年頭嘅時候就決定咗去，年尾嘅時候會去賽澳門新手賽。咁嗰個時候我就參加咗澳門嘅葡國杯賽。Michael 就佢之前有一年就攞架 Ford Capri， 好似係贏咗散打比杯嘅。咁跟住然後佢就賣嗰架車俾我，即係都幾平嗰陣時候，就你去試下啦咁。為咗準備呢場賽車，咁我去咗美國一間 driving school 叫 Bob Bondurant School， 就學咗啲好 basic 嘅4日 course， 揸下啲 basic 啲 line 係點啊，點樣用個 brake 啊，令到佢唔好 lock 啊，然後賽咗石崗2場，就攞到呢個資格去澳門賽呢個葡國杯賽。好好彩啦，咁啊一落去第一年就贏咗啦。嗰一年又係第一年有 Supercar 嘅賽事，咁我就攞一架 Lotus Esprit Turbo， 咁其實架車就唔係好快，不過佢輕咯，210匹咁啊，咁對住好多啲對手係有啲 Porsche Turbo 啊，有啲法拉利嘅512 Boxer 啊嗰啲，全部好 top 嘅車喺度。其實個 qualify 已經啱啱完咗之後，佢過咗格仔期咧，咁我就聽日試下諗下喺邊度喺葡京灣點樣插人，咁啊試下最內線咁樣點樣去 break 嚟，即係睇下點樣入。點知就自己過咗 checker track 之後就自己撞咗。qualify 完咗之後咧，咁佢哋就話得2日時間整唔切個車頭，因為斷咗呢個 fire gas 咁啊。qualify 嘅時間出嚟係我第2嘅，咁但係亦都冇得揸啦，冇辦法咁啊。喺呢個 ACP 葡國杯賽咧就好彩得到冠軍。第2年去賽 Supercar 咁啊，嗰陣時我有架 Lamborghini Countach 5000S 嘅，攞嚟行街，其實都唔係好揸噶啦，咁成日擺喺度咁啊。佢哋話落去揸埋嗰場啦咁樣，咁啊照樣攞嗰架林寶架 Lamborghini 落去賽嘅時候咧，因為就咁用完全街胎，我亦都冇擺到新胎落去，可能成日擺得多咧，咁啊個胎唔係幾好啊，幾個圈咧佢已經叫生仔嘅，即係裏邊啲鋼線斷咗。其實有3條胎生咗仔，咁啊，跟住終於都有1條胎爆咗咁啊，跟住捱咗翻去個 pit 度擺低咗。最起初咧就淨係得 Kevin 啊，佢哋用啲 Porsche Turbo 去賽啦。咁後尾我原來發覺佢哋啲 Porsche Turbo 個改裝嘅potential 好大，咁而擺其他車落去賽咧，亦都好蝕啊！後尾我都買多個 Porsche 去鬥佢哋個 Supercar 賽事 Porsche Cup 嘅賽事啦。以前已經有啲 piston set 去改3.4啊、3.5啊，咁我就將個 Porsche Turbo 亦都改翻3.4啦，因為3.5佢哋話如果擺落去賽個 reliability 麻麻地。10號車嘅關少昌喺頭嗰幾個圈過咗13號車嘅李平光之後咧，李平光就一直係啄住關少昌啊，等機會係抽頭角。好彩啦，買咗個 Porsche 之後，就跟住就都好多賽事都贏到，澳門又贏到，跟住然後喺好多其他東南亞嘅賽事亦都贏到啦。Porsche 都好好玩嘅，因為其實佢個改裝，即係後尾我又即係再改多少少咁，有個朋友 carbon fiber 嘅花巴平咁樣，跟住然後我話喂，我想改斜頭啊，因為架 Porsche 都係咁嘅樣咁啊，咁我跟住佢又唔知喺邊度揾到個斜頭幫我做咗一個成個2個 fender 改咗，跟住後尾我一路將個 Porsche 都鬥咗好多年。咁啊其實以前就將個車拆即係翻嚟就拆晒啲內籠，跟住然後裝咗個 roll bar 喺裏邊，跟住就去賽啲 Supercar race， 跟住賽完之後翻嚟香港又將佢還原翻咁啊。到咗後尾又發覺呢個太嘥時間啦，又嘥錢添。咁後尾就
有幾年就直情淨係攞佢出去賽咯，所以就冇再改翻佢做行街。93年贏咗用完 Porsche Turbo 咧，就94都係用 Porsche Turbo 都贏 Supercar。92年嘅時候就有個 Porsche 嘅driver clinic，咁佢哋咧我就去做一個 instructor 幫手做 instructor， 咁而佢 Porsche 廠咧就有人喺度睇住，咁跟住然後佢話呢個車手 OK 喎，咁93咧年頭嘅時候咧，佢就揀咗我，叫我去賽呢個 Super Cup 做個 guest driver。譬如佢每一場佢都有架 VIP 車咁俾兩個車手賽嘅。揸架 Carrera RS 啦，咁但係架車我又唔係好熟啦，淨未揸過啦。賽道我亦都未揸過 Hockenheim。而家啲科技咁你可以，如果你唔熟個賽道，你可以喺 simulator 度揸到好熟，咁你去到揸唔會差好遠，學得快好多。嗰個時候連 video 都冇得睇咯，就拎住個地圖喺度望喺度諗，跟住然後 Super Cup 佢試車時間亦都唔係好多，一個試車一個 qualify 一個賽。去到嘅時候有個好好笑嘅就係喺個VIP 個 tent， 即係喺個 tent 裏邊所有啲 driver 喺態度，佢嗰個 Porsche 廠嘅人就介紹呢個 Charles Grant Porsche 賽咗好多年㗎啦，今次做我嘅 guest driver， 以前亦都贏過東望洋呢個賽事㗎啦。咁其實嗰年我未贏東望洋賽事，咁啱啱俾佢講完之後咧，93年就贏到啊，真係好彩。到咗95年嘅時候，我哥哥就同我夾份買咗架 F50。嗰陣時候，我而家即係賽 Porsche 嘅時候，一路都係 German Motors 幫我哋做 service 嘅。咁即係後期嘅 Italian Motors 啦。嗰個時候，我哥哥佢係Italian Motors，佢都有少少份啦。後尾Adam Shack 就話架車有500 part 咁樣，不如你落去攞呢架車落去啦，唔使攞架 Porsche 啦。應該都 OK 嘅，夠快嘅。因為嗰陣時Kevin 佢哋已經開始唔用原裝嘅 Porsche 啦，即係唔用我哋嘅改裝 Porsche， 佢哋直情去問 Roof 租咗佢嗰架Yellow Bird 翻嚟，跟住咧唔實佢話你攞下 F50 去試下啦咁。但係我話喂，佢 F50 嗰個好似係17寸拎同埋嗰條胎咁大，我冇嗰啲 soft 金棚胎嘅喎。話唔緊要啦，你咪當即係揸下啦，當 promotion 又好點都好啊，試下。其實去賽澳門之前咧，佢就已經有一日珠海 track day， 我哋就攞過去試㗎啦。行咗架車喺珠海行到唔夠3個圈咧，已經 overheat 㗎啦，因為佢嗰架車係街車嚟嘅。咁所以我哋出去 qualify， 我淨係行咗3個圈啫，行咗一個 rolling lap 一個快圈，跟住就再即刻一個 cool down 咧就翻嚟。咁個時間都 OK 快啦，咁樣到咗賽嘅時候，第一個圈跟住就做一個快圈，其實係 standing start 做咗嗰個時間出嚟就係2分54幾咁樣，就係做咗 push 咗一個圈好快，跟住然後嗰個時候已經帶咗後邊唔知2-3秒咁樣，見到有啲距離嘅時候，跟住我就開始減咗最高轉數，我就將佢減咗1000，好似用緊5500定係6000轉。一路全程係咁揸 keep 翻住架車，費事再 overheat。我哋珠海嘅經驗咧就係發現佢會 overheat 咧，咁所以就個油溫太高，油溫你冇可能咁快可以 cool down 得到嘅，所以我哋 keep 翻住架車，我睇住個溫度嚟揸，咁就好彩一路帶住翻嚟贏到啦。賽完嗰年之後，跟住後尾佢哋就話Charles 你唔可以揸下 F50，咁佢話你只可以揾其他車咁可能佢驚啲時間離開其他車太快。因為第2年嘅時候，我已經其實揾到另外一啲 soft 金棚胎可以去賽嘅。後尾佢話唔得，咁後尾代理Italian Motors 佢話Adam Sir 話嗰陣時好似係315係最新款。我俾架新車新車裝個 roll cage 俾你攞呢架去賽啦咁樣。咁佢哋當 promotion 又好點都好，咁佢俾架攞架全新車裝個 roll cage 俾我去賽。315咧，亦都有個問題喎，又係佢17寸拎，亦都裝唔到 soft 金棚胎。因為以前啲 soft 金棚胎佢係好興用開一隻就係BF Goodrich 嘅 COMTA 胎，咁個胎好腍嘅，咁但係佢冇呢個17寸 size，但係將啲原裝胎，咁
去到賽咁一路 keep 住喺第一、第二名嘅，跟住後尾 Kevin 喺我前面咁啦，咁跟住後尾佢又有少少意外坑到，咁啊所以我又好彩贏到嗰一場車啦。直至到87、88年度啦，仇偉冠師傅咧，佢哋就去參加咗呢個東南亞嘅房車賽。Kevin Wong 啊，奇華咧就係我賽車嘅朋友啦，即係 Supercar 度一齊都有一齊賽，咁我平時都有見。咁佢話：不如我哋去參加呢個即係東南亞房車賽喎。不如我哋夾份去買一架AE86加一架 M3，然後輪流賽咯，即係你賽一場 M3，我賽一場1600cc，下場又調轉，因為我每場都調轉，大家都即係有試過第2啊、第3啊咁樣，但係到咗年尾嘅時候咧，原來我哋發現原來呢個 system 唔 work 咯，因為你喺每一個組別裏邊都係攞咗少少分，所以對個全年個錦標賽咧亦都冇用，因為就算你每場贏都好，你都係每個組別都係賽得一半。88年嘅時候咧，就 Kevin 就買咗架 Schnitzer 車，我哋嗰個係 Peterbilt 車，我哋就買咗架AE86，兩架寶馬一齊去賽，咁啊賽咗1年幾之後咧，就發現又唔係幾好，因為寶馬廠佢哋出咗啲賽車出嚟，一個 standard kit 之後咧，佢哋好多嘢嘅改裝咧，都係佢哋自己嘅 fabricate， 變咗我哋有好多即係啲零件咧唔可以 share 一齊用，後尾我哋就直情我又買埋嗰架 M3，就買多架新嘅 Schnitzer 車，咁啊跟住然後 Kevin 就話：不如我哋去埋日本鬥啦，咁樣將呢兩架車擺咗喺日本賽日本嘅 Touring Car Series 啦，成個後尾就佢揾到一個 sponsor 出嚟，個 sponsor 就話唔得，我哋兩架車咧，如果我 sponsor 你咧，就一架車我揾啲 works driver 揸。另外一架車咧就你哋輪流去揸去玩啊咁樣，咁就嗰陣時候組織咗一個叫做 Team Overtake Racing， 就我同 Kevin Wong 同埋 Winston Mac 3個人就輪流每一場出2個人咁樣去賽啦，咁啊亦都有嗰邊有 sponsor 又幫到一啲啦咁樣。我哋個 team manager 叫 Eddie Quay 啦，嗰陣時候Kevin 佢同Schnitzer 佢買車嘅時候，佢就介紹Eddie 幫佢去 manage 我哋啲賽車啦。Eddie 識咗佢之後咧，咁佢一路幫我哋 manage 啲寶馬去賽東南亞啦，咁賽澳門啊，咁都係佢 manage 啦。我哋去日本，佢有陣時佢亦都會跟埋我哋去啦。92年嘅時候咧，Eddie 就話我有個sponsor 係泰國嘅 sponsor，Kira Cat， 咁佢就已經成個亞洲賽咗好耐㗎啦。不如你去買一架 DTM 車，我哋去賽東南亞嘅 series 啦，因為嗰個時候 Group A 咧 GTR 就好犀利。咁佢話今年可以俾德國 DTM 嘅賽例嘅車我去撈埋一齊賽。92年嘅時候就話你買咗呢架車，跟住然後我幫你揾 sponsor，running cost 全部俾晒。Kira Cat 佢又買多一架，咁變咗係你嘅隊友，亦都係老闆咁啦。咁92年嘅時候落去賽，同啲 GTR 賽東南亞房車賽，好彩贏咗啦。跟住第2年93年嘅時候，佢哋都唔再用 GTR 啦，咁就全部佢哋用咗 Benz 嘅 DTM 車嚟同我哋賽。咁93年都好彩都贏到佢哋，因為嗰個時候佢哋都有幾個快嘅車手啊 Man Manit 啊，仲有Natterwood 啊嗰啲嚇，咁都所以都好快嘅佢哋。第1年我哋轉咗 E46係贏嘅，跟住第2年就個成績麻麻地嘅，因為有亦都有啲廠隊帶嚟，跟住然後加啲快嘅外國車手落嚟過咗我，跟住又 block 住我，然後俾佢嘅 team 嚟贏啊，咁所以好似第2年都麻麻地。當其時亦都喺日本有賽GT 啦 ，GT 有分 GT300、GT500 嘅，咁 GT500 主要都係廠隊幾間日本車廠啦，Nismo 啊、Toyota 啊同埋Honda 咁樣。咁我哋嗰個時候有Eddie 咧就叫咗另外一個日本嘅車手咧，佢就話想賽日本 GT。
咁佢就同寶馬廠咧買咗一架 E46單門嘅 M3 GTR。第一場我哋參加嘅時候係 Fuji 啦，嗰陣時候完全人哋都唔知道我哋有幾快，試車 OK 啦，同啲 GT300差唔多快啦。咁跟住然後我去出去 qualify 嘅時候咧，做咗一個幾快嘅圈翻嚟，就 qualify 第二喺GT300組別裏邊 qualify 咗第二翻嚟，過完磅，跟住第日話要賽嘅時候咧，佢就加咗我哋好多磅。咁變咗車就好重，啲賽翻嚟嘅時候好似得第4咁樣，因為架車重咗好多嘅時候，佢擲咗好多鉛喺度，全年即係一路係咁鬥都唔係話特別好快，好快。咁有一場 Suzuka 6個鐘咁樣，跟住然後就我同個天微就佢話參加咁樣，跟住然後就得第2啦，咁好彩咯。但係就如果喺翻全年嘅到日本 GT 就冇辦法，因為佢哋其他都係要入翻日本車贏，到咗最尾。到咗03年嘅時候咧，就Eddie 就話俾我聽，喂，啱啱佢一級第一年嚟，有個車隊想揾個 driver， 揾個 work driver， 介紹咗你俾佢，咁你去賽啦，咁變咗係嗰個 sponsor 就又係一個 work driver 嚟嘅。每一場就俾晒機票，俾晒酒店，俾晒 transportation。幫 works team 揸嘅時候咧，可以 free 好多啦，即係最緊要贏嘅啫。你坑人出去好，即係坑爛啲咩好，最緊要你一定要贏。咁好彩啦，03年我哋贏咗全年冠軍啦。嗰個時候都同人都坑咗好多次，咁但係好彩翻嚟冇事，同埋好多嘢唔需要我俾錢，係咁同埋有人工收嘅嚇。最尾一年04年咁佢哋亦都換咗個新車俾我去賽04年嗰場最後一季。嗰一年就好唔好彩，亦都有幾次意外，同一個馬來西亞車手有幾次意外，變咗我哋全年個分贏唔到冠軍啦。93年喺澳門賽好彩贏咗3個賽事嗰一年咧，就因為都仲係最後一年可以俾同一個 weekend 你可以賽到咁多場，佢冇限你報幾多場車。92年嘅時候我哋又賽Group A 賽 Macau Cup，Supercar 92年就贏咗啦。91年係第一年賽Group A Macau Cup 嘅，同 Kevin 佢有啲碰撞啦，咁佢喺前面。嗨走埋搏，咁我跟住出嚟喺松山太窄啦，咁佢夾硬想咬翻住中間，我哋過唔到就撞埋咗一齊。而家 Kevin 王頭先就因為拉你 Charles 翻嚟乘機過佢，點知啲 Kevin 王咧就嗰度冇俾到佢過到，咁就夾埋一碟啦。大家兩個老友記，哎呀，仲捱喎，阿 Kevin 王黃石祥仲捱埋去喎，咁啊，而呢個 Charles 關啊關少昌嗰架車咧已經可能夾爆咗轆。哦，你睇到已經成架變晒型啊！東望洋大賽都出唔到，好慘啊！左右轆冚唪唥飛甩晒咁滯啦。冇錯，哇！已經跣埋去啦，個轆咧左頭轆咧已經翹住咗㗎啦。呢一屆已經肯定冇得整㗎啦。92年就贏嘅，我就麥卡級贏咗嘅。93年就賽麥卡級啦，賽DTM 擺落去Gear Race 啦，同埋賽 Supercar 就攞個 Porsche Turbo 啦。Gear Race 就好彩嗰年係最後一年，佢仲可以用 DTM 可以加其他 Class 2。但係 Schnitzer 廠即係 BMW Motorsport 咧，佢哋喺歐洲咧已經 Schnitzer 佢哋冇再賽 DTM， 所以佢哋冇車帶嚟。92年嘅時候就仲可以俾DTM 嘅車參與啦，咁但係寶馬佢哋就要 promote 新款嘅賽車，就係 Class 2嘅賽事，就係320嗰個 Class 2賽事。咁所以就啱啱好彩咁就 mix 埋兩種車一齊。其實我以前即係佢哋都仲係一個我哋叫做 customer 嘅賽車咧。咁唔係佢哋廠隊咧。其實我哋92、93嘅時候咧，我哋都係仲係用緊一架，雖然係個賽車係一樣啦，但係我哋用嘅 engine 係用佢嘅endurance spec 嘅 power 係細少少，但係就last 耐啲，因為佢始終佢哋每一次要 rebuild engine 都要 send 翻去德國去 rebuild。咁有一副士啤喺度，但係一副士啤你一爆咗就冇 engine，所以就要用 endurance spec 咧就安全好多啦。
寶馬廠咧就只係俾一個5前速嘅波箱俾我哋用，因為Customer Racing 佢唔俾6前速波箱用，所以譬如以前Winkle 學啊，佢哋喺澳門啊 Puro 佢哋咧一路賽開咧，亦都係淨係用緊6速嘅。咁所以我哋去賽嘅時候咧，亦都啲時間唔會夠佢哋好啦，因為始終5前速波箱同6前速波箱喺一個咁多彎嘅賽道裏邊就爭好遠。其實以前賽 Group A 嘅時候啊，我哋都會同埋經常啲人一齊食飯啊、傾偈啊、Puro 啊、Winkle 學啊咁傾偈。咁阿 Chai 咧已經同我講，佢話你要小心啲啊！即係雖然你架車會會快過佢哋啲，咁但係咧佢哋係 works driver，因為佢係 paid driver 咧，佢為咗贏咧佢會不擇手段嘅。咁啊，所以咧你要預住佢哋會可能真係會撞開你。因為如果佢哋一個都有關少槍啦，就可以狂追阿莫林，可能有一線機會可以贏到冠軍㗎。嗱，紅燈着咗啦，我睇下佢哋可唔可以過到前面嗰兩架車先。嗱，起咗步啦，哇！睇下先，哇，似乎差唔多，咦，抽咗出嚟喎，有寶馬，但係都係跟尾過唔到。哇！如果直嗱嗰架奧迪已經飆咗出嚟啦，哎呀，慘啦慘啦！相反咧，而家關少昌咧，似乎咧突咗出嚟啦，有機會。好彩佢哋都埋唔到嚟撞開我。開始嘅時候，我頭嗰個圈已經慢慢帶離咗佢哋，咁啊，所以就冇事啦。凡係呢啲有壓力嘅情況下咧，一定要即係將自己嘅潛質發放出嚟。咁所以平時做唔到嘅，而家都會做到嘅，即係平時。試車可能慢2秒，而家明明即係唔得都要快2秒㗎啦。其實咧就阿關少昌咧，好試車嘅時間咧，只係做出咧就係2分36.40秒嘅啫。咁而家咧正式比賽嘅時候咧，仲快咗啲添，做到2分35秒33添。我哋期待緊就係一位香港車手企喺呢個東望洋大賽嘅最高位置嚇。係啦，不奇啦，關少昌終於贏咗呢個東望洋大賽啦。喺澳門93年贏咗佢哋廠隊之後咧，跟住然後94年賽東南亞個賽事咧，就個形式就唔同咗啊，因為寶馬廠咧就 offer 咗一個合約俾我，由94年開始咧就係佢哋嘅 contract driver，去到澳門嘅時候亦都係揸佢嘅車啦。但係因為我揸 DTM 嘅車喺東南亞度賽緊。咁但係咧，佢就去到澳門咧係揸一架 Class 2嘅車，咁我又完全未揸過。咁啊，經過咗第10個圈咧，仍然咧係呢個溫國領前啦。咁佢過咗10個圈所用嘅時間就係26分02。佢第一年揸咁，好似唔知第5定第6咁樣，都 OK 啦，因為即係始終架車未揸過。第5位仍然係關少昌啊。以前我哋嗰啲係 straight cat box，仲係 H pattern， 雖然唔使踩 clutch。但係 H pattern 嘅波箱，至到變咗一個 Class 2嘅車係 upshift down 嘅，有少少唔同啦。比起個 DTM 車，佢係一架好彎啲嘅車，但係又細 power 啲嘅車啦，有啲唔同。去到澳門嘅時候，我第一次揸咁樣。94年第一年幫 Schnitzer 佢哋揸嘅時候咧，2個鐘頭到去到賽車場，跟住阿 Charlie 咧話：有冇搞錯？咁遲嚟，你應該3個鐘頭，聽朝3個鐘頭前你都嚟到啊！咁啊，你要同啲 engineer 傾下，跟住然後睇下有啲咩再 optimize 你嘅車，要去睇下點樣可以幫到你啊嘛。咁啊，OK，咁啊3個鐘頭，咁之後就我以後就改咗係3個鐘頭前去到賽車場，直至到我哋去賽呢個揸呢個 DTM 喺東南亞房車賽，佢哋 Customer Racing 都好咧，佢每一場Schnitzer 都會派一個 engineer 加一個 mechanic 過嚟睇住我嘅。咁嗰個時候先知道原來download 咗啲 data 翻嚟，可以每一個彎 exactly 話俾個 engineer 聽架車喺度做緊乜嘢，我哋好 optimize 去點樣 tune 架車。咁所以其實93年嘅時候我都進步咗好多，因為嗰個時候識得睇 data logging， 知道應該係要做啲乜嘢，令到架車去點樣幫助我，點樣去發揮。以前譬如 E30 Group A 啦，或者 DTM 都係 E30 啦，同埋 Class 2嘅例又好唔同啦。咁但係個車架，譬如E30 嗰啲 Group A， 佢始終個 design 就舊好多啦，個年代。車架你覺得好硬淨得嚟，又腍好多啦。始終個 chassis flex 得好犀利嘅，有啲。咁啊到E36嘅時候，個 chassis 真係好硬，咁啊變咗你喺個 suspension 嘅 adjustment 又可以多好多。
即係我由04年之後冇賽車，咁後尾俾 Matthew Marsh 叫我出去賽咗一場喺珠海嘅 GT。之後我每一年即係阿 Dale 歐陽啊、March 啊嗰啲，每一年見到我，成日都見到我，佢話你出翻嚟賽啦，我哋好想你喺度啊咁樣。即係而家個年紀大咗，個體力又差咗啦。如果你叫我去 seriously 去好 serious 咁去鬥一個 championship 咧，咁我要 train 好多先至可以去賽到。我諗我唔會再賽成個 series 出得嚟賽翻個 sponsor expect 我要去賽啲咩成績翻嚟，而我要去翻嗰啲成績嘅時候，我要做好多體能、好多 testing。以前我一年賽即係賽咁多場車，你叫我跳落去任何車 anytime 去賽，我亦都唔會差太遠。咁而家體能真係差咗好多，因為即係你要鬥成個 series， 我要每一個圈咁 concentrate， 每一個彎去做咁少 mistake 咁 perfect 咧，就難咗好多啦。會唔會再賽以後嘅賽事？我諗我唔會啦。咁但係耐唔中一場賽事，我諗都 OK 嘅，所以都未知，大家睇下啦。